加我講翻實感組人其實我哋有咩事，你要識去解決。不過重要嘅有好多嘢，我同你講。實感組人自身，你未開口講説話，要經過你嘅頭腦冇。我要問你人，有經過你嘅頭腦冇先？實感組人自身啊，係咩嚟嘅？仁義禮智信啊，女無精劣，男校才良，知過必改。呢啲係你古老師我攞出嚟俾你嘅。你記得冇？我睇到兩個紅馬，我嗰個老鷹啊，買紅馬。後尾我唔知喎，你喺邊買啲紅馬？睇嗰啲書，你成日睇嗰啲書有紅馬，唔係你做咩呢啲書啊？有咁多字嘅，呢啲咩字嚟嘅？佢俾我兩個字，喺呢兩個字咧，我忽然間會走去問老鷹咧，女無精劣，男校才良，知過必改。你咁樣同我講話，喂，有咁係咩嚟嘅？男人大丈夫，女人啊講老公死咗，都養大嗰啲兒女啊，都冇從頭家，講以前嘅嘢。咁啊嘛，用到佢哋大啲細路去捱苦，正式係捱啊！捱到養大嘅兒女啊，男人啊揾財嘅，男人大丈夫嘅，啊做官嘅考試啊佢咩讀佢咩講宗旨㗎，又佢講宗旨㗎，係仁義禮智信啊！點解講宗旨啊？仁義禮智信，要有責任嘅做嘢，做人。啲全部我喺啲老師啊，呢個老鷹啊同我解釋講，呢啲全部喺呢度入低嘅，實感到人自身啊！你人點樣去做事啊？咩叫成人啊？成個犧牲，你犧牲係點樣嘅犧牲？人哋以前一講犧牲啊，連埋條命去做都冇翻嚟㗎。嗰啲犧牲幫我做工做一半到，我哋供佢讀書讀咗書咧。拜拜，先生 ，thank you for your education，thank you，拜拜，讀咗書，有啲個咁樣走咗去㗎，啊，讀書有請假嘅添嘛，請假讀書有2萬出㗎，啊，嗰啲讀書嗰啲全部係白先俾你讀㗎，全部白先出㗎，啊，白先出晒，出到晒㗎。又俾買住添嘛，讀緊書有得食有得住，又出埋糧俾佢，白先啊！有啲啊犧牲啊，都合作嘅犧牲。佢呢個同嗰個牙攞，個同呢個牙攞，個同嗰個牙攞。有啲同我係話呢個咁樣做，我做；係呢個改到咁樣做，我唔去做。呢咁係犧牲。唔係 communication breakdown，冇犧牲。communication breakdown 咪負之愛冇犧牲。一道理係咩？一道理係咩？呃自己嘅犧牲，唔係呃人，呃自己嘅犧牲。你同我講犧牲，係唔係呃自己？你唔了解仁義禮智信。而家我哋一啲都唔多係呃人嘅犧牲，你呃自己先第一，你嘅犧牲。你講咩犧牲啊？人哋一講犧牲啊，成人係咩？咩叫做成人？咩成人？以前就係講咩為國啊、成人啊，出去打死又冇翻嚟㗎，係咪？係咪成人？呢個係個老鷹教我㗎。